但越南佬咧，佢哋打仗咧係叻嘅，真係身經百戰嘅。所以我哋蒙古人打過唔間沙漠都打佢唔撚死，打唔入啊！3次都俾佢擊退咗，係有一套㗎，佢哋打仗有一套嘅。但我本身咧就唔中意同佢哋交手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始終佢哋都屬於邊地咧，啲人個命根唔好啊，同埋而家你係共產黨執政啊嘛，變咗佢哋個思維咧係窮兇極惡㗎，可以反撚轉面咧，你大撚鑊。因為我有個好朋友嗰陣時，最早越南話招商嗰陣時咧，翻去投資，佢遲撚咗10分鐘啫嘛，佢屌你諗我嗌開槍彈出佢咯。哇！咁撚樣點做生意啊？屌！全部都好撚嘢。哇！呢咪叫狗反之地啊！係啊！你到今時今日，佢哋都仲有人玩俄羅斯輪盤嘅，喺酒吧啊！即係拍獵鹿者時咪咯。係啊！而家都有人玩㗎。做咩事搞咁黐線啊？唔係佢哋嗰個文化係咁樣樣嘛。到而家佢哋玩嗰啲咁嘅電單車賽車咧，係擺兩架打橫擺兩架大軍車，俄羅斯蘇聯嗰個軍車喺度。你架電單車喺底下車底飆過個大佬。哇！拍特技㗎。咪真係咁樣玩㗎，係拆撚埋迫力㗎。哇！佢哋嗰個賽車唔係講笑，係有一班咁嘅亡命嘅人㗎。佢個民風係咁樣樣嘛，所以嗰時你記唔記得喺美國嗰時，佢有啲越南仔移民咗過美國，話當地陀地都怕撚咗佢㗎嘛，越清幫。好幾個地方，澳洲啦、雪梨最出名嗰陣時，係啊，怕咗佢。即係越南幫好出名㗎嘛。係啊，嗰越清幫。一打得啊嘛，佢哋。係啊，爛命一條啊嘛。佢同埋佢哋自己自製啲武器咧，好撚強悍㗎，全部自製武器好犀利㗎。整啲死人捉仔屌咧，冇整條橡筋咁啲粗嗰啲橡筋啊，嗰啲聽筒啊，即係攞醫生個聽筒嗰條筋咧好撚韌㗎，嗰條橡筋聽筒嗰條膠喉啊，佢改撚咗裝做橡筋，一射你諗，你當人穿撚嗰條頸都得啊！哇！咪講笑，收你好撚多架撐。佢揾啲竹仔啊批撚尖咗就穿過嚟㗎，佢唔一定有鋼水嘅大佬，所以你好撚難搞㗎，好撚難搞。另外一套文化嚟，佢同北朝鮮都犀利嘅。反為咧就當年咧，我記得打北越嗰陣時，喺越南咧，越南仔咧就唔敢去摸呢個韓國仔嗰個嘢集佢個營地㗎喎。佢嗰陣時韓國出名話白虎團啊嘛。係啊，我哋西人聽過咁樣嘅。如果嗰隊團咧捉咗一個越南北越嘅士兵咧，就綁棵樹度，一人踢一腳，冇邊個踢一腳踢死佢。嗰個小事啦。即係話，如果我哋韓國人俾越南仔走過嚟襲死一個人咧，我一定屠你一條村。咁樣樣㗎嘛，落咗個柯打係韓國仔，所以越南仔咧就唔敢去偷襲佢哋嗰啲軍營嘅。一知道係韓國仔咧，佢哋就唔去偷襲啦。好啊，另外韓國人咧亦有做有一個古怪嘅規矩嘅，逢喺外國留學嘅人咧，一定唔知要考撚到黑帶先去讀得出去留學㗎喎。咩黑帶啊？跆拳道黑帶。好啦，你去到咧，一定同你組織咗啲咁嘅學生團。一有鬼仔恰你咧，成團人去喐柒佢嘅。係啊，韓國人係咁噶，即係嗰個係不成文嘅規定啊。即係一定係齊上齊落嘅，齊上齊落嘅，唔係單打獨鬥㗎。唔使俾人蝦咯。喺外國啊，所以各有各人嘅作風㗎嘛。咁我哋嗰啲前輩好多出去講嘅，同啲喺外邊一係俾人恰，一係就打交咯，打好多嘅。我嗰個年代。即係我幾廿年前啊嚇，多，就算你而家你喺美國啊、英國嗰啲唐人街，你知中國人你都要團結噶嘛，你唔團結人哋恰鳩你㗎啦，啱唔啱啊？係啊，呢個係你係為勢所逼啊，你要生存啊嘛。係啊，但海外華僑最團結都係福清咯，福清幫係團結嘅福清，即係福建佬有個叫福清，好團結嘅華僑，即係佢淨係俾埋啲錢你啲子侄啊做生意嘅。你發咗達咧，咁你啊捐翻錢出嚟就培養嗰啲後生嘅讀書啊成咁，佢哋係好耐嘅傳承嚟嘅。好啊，咁呢啲筆啊，將來再詳細講啊嗱。